阿李 Sir 喺邊度？喺 C.I.D 房 happy 緊。係，你個衰仔，打得超啊你！我緊要同你針喎，有咩緊要事啊？睇唔到打緊人咩？係啊，話你攞啲200萬嚟趕住啊！嚇200萬？有冇搞錯咧？哎呀，你咁膽還拖？呢200萬你無論如何冇得慳㗎啦你！我邊度攞200萬俾你啊？大鱷嚟咗我屋企冇錢，如果冇錢啊穿煲咁啊大家死㗎咋，爽手啲得㗎！你放手先啦！呢件事咁咪放手咯！去街市買嘢。唔好意思，啲散紙啊亂咁劈，都俾啲工人踢入工人房。工人房喺元朗，唔使講咁多啦，梗等埋你嘅。派牌啊！拜拜。8-1啤話事。咁啊，我晒抌住雞先。冇乜特別嘅，話住20萬先。20萬啊！大你80萬啦。緊。 3條8，唔使講，揈晒出去，澳紙揈埋出去啦。 3條8啊！超好少錢啫，跟。唔係，我3條煙，我唔信你4條8。贏錢唔使咁激動嘅，唔好喊啊老友。4條8啊！點解啊？我仲係名吸手8嚟喎，嚇？你臨走嗰鋪，梗係啦，隔咗好多鋪，唔係嗰鋪啦。你唔同我講，你冇問我啊嘛。翻嚟啦，贏你輸啊？睇個頭知啊！輸晒啊！你話自己啤喎？我幾時有講過啊？我有提過下。咁點算啊？依家你揾多100萬嚟翻本咯，我即刻發揮我啤王嘅本色。哇！仲要攞多100萬添啊！我攞晒差館啲保證金同保釋金翻嚟，俾你哋攞晒去賭。而家差館俾人追債啊！你唔攞翻嗰200萬翻嚟，買定船飛着草得啦！咁嗱一聲借啲錢嚟買船飛啊！喂，真係揾多100萬嚟啊！唔係大家鑊熟㗎咋？喂！你哋輸埋嗰100萬點算啊？橫死掂死啦，點都要搏一搏啊！兄弟，揾餐晏仔食下啫，唔使丙我啊！又打緊咩人啊？打緊2個老千啦！吓，老千咁尊貴，之後都亂咁抌。佢呃咗個人2蚊雞。哦，呃邊個2蚊雞啊？佢呃個人係我啊！咩啊？乞衣都呃，揼佢老母，揼佢啊！吓！寶勝嘅黑星紅爺 ，Hello， 你好嘛？好咩啊？輸到着草咁滯㗎！兄弟，你叫佢唔好打我哋，我教你老千速成法，贏緊㗎。得，不過露2招嚟睇下先。有冇搞錯啊？咁耐未返㗎？16圈都打完啦，仲未翻，都唔知搞乜鬼。翻嚟啦，翻嚟啦！各位觀眾，哇！款就好熟面口啦，不過唔知你扮邊個啫？你估下？我知啦，賭聖。錯，係大衛高柏飛。哇！拜拜。我3條傾，我3條煙，同花順，我帶你個同花順。4條煙，5條煙。哎呀！
我條友教你真係得喎，贏盡佢。我仲要趁呢個機會揾出謀殺黃百萬嘅真相。 100萬，跟你。邊批話事？你傻㗎？同花順便話事，晒啦！我唔信你大胃高柏飛，照跟。得返5毫紙，揸住500萬。唔使揸，只要你肯回答我一個問題，我咪當你跟咗啦。咩問題啊？你曾幾何時有冇諗過要殺死我啊？答我啦！答我啦嘛！媽啦！咪係咁嘅問題，走！係唔玩就立錢咯！喂，錢係贏盡啦，真相揾到未？真相就係我係四仔弟條傻佬，居然唔玩。回聲！啲本俾翻啦，贏嗰啲唔使預你係嘛？借錢唔使俾利息啊？誒，招銀行同業拆息俾佢。誒，哇，今日好低啫喎，2厘75喎，200萬除翻365日，25蚊嚟，俾嗰3條唔使找，整多條醒下神啦。嗯，早係講唔使咁勞嘈啊！查咁耐有咩進展啊？我發覺呢個湯朱迪越嚟越古怪，我諗佢背後一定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。仲有嗰個林大岳咧，太膚淺啦！我喺蘇格蘭場受訓嗰陣，曾經研究過世界所有奇案嘅案件，包括東方快車謀殺案、尼羅河謀殺案、電話情殺案、香港做底藏屍案等等等等，發現一個重大原則。咩原則？越係嫌疑大嘅人，越唔係兇手。我同意。唔通粵語片話越冇嫌疑就越係兇手啊？可以咁講，兇手可能表面上唔識死者嘅，相貌平凡，唔高唔矮，孔武有力，有暴力傾向，中意亂咁打人，極度貪錢，甚至乎30-40蚊都貪餐飽嘅。照你咁講，原來兇手係你喎。人嚟拉嘅。Yes sir。 Yes sir。黐咗線咩？Shut up。Sorry sir。推理係咁推理啫。嗱，言歸正傳啦，你喺湯朱迪屋企查到咩線索，就翻寫字樓查下林大岳同黃百萬喺生意上有咩拗撬而動殺機。又話最有嫌疑嗰啲唔會係兇手，條噏下啫，仲唔快去查？等我辦完件好緊要嘅事先得唔得啊？我係你360年，以由此你哋當我冇到呢？唔該晒。奸夫淫婦，奸夫淫婦。手起刀落，刀！我頂！門！隨便坐。多謝你啲花蜜佬。唔好咁啦，我有男朋友你知㗎。雖然佢又冇錢，又自私，又孤寒，又老土，唔係話我，但係佢始終都係我男朋友，我唔可以接受你㗎。喂，唔好啊，唔好啦。
係你。係你？其實我係話殺你噶，吳家陳。喂，你唔好難為佢啊！你喇叭都做咩啫？你放低先啦。咪住，聽我講先。我都跟蹤得你耐啦，原來你就嚟揾呢隻狐狸精。我唔係3隻手指指住你仲問啊？喂，你咩新鮮蘿蔔皮，同我黃百萬爭老婆啊？我加問你，你愛我定愛佢？玩下啫。嗱，玩下啫，咁樣人哋玩你啫，你狐狸精，你蜘蛛精，陀衰家，你最需要錢咋嘛？你得啦，錢咋嘛？嚟啊嚟啊！嗱錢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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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嗱咩啊？俾咗錢你仲唔扯啦？你兩個好，我扯。阿敏啊，阿敏啊，呢度你屋企嚟㗎，你去邊啊？係喎，呢度我屋企嚟嘅喎。喂，你兩個扯啊！扯啊！喂，阿敏啊，你唔好嬲啦，你聽我講。講咩啊講？落去樓下等我鬧衰隻蜘蛛精2句得。行你做咩？肯唔肯？我嚴重警告你啊！以後唔好再見我老婆啊！咁咪見鑊打鑊你啊嗱，知嘛？喂，人都走咗啦，你仲喺度做戲？頭先你鬧得好棍啊！咁戲梗係咁做噶啦！你覺得我頭先嘅演出點啫？好入啊！有冇搞錯啊？我舊底做話劇攞獎噶喎。咁你係入啊嘛？我都未問你啊！你點會俾呢個女人溝噶？哦，我見佢咁好人，又成日都幫襯，得閒咪陪下行下街飲下茶咯。點知佢出邊係女人，入邊係男人啫？你估唔到係佢嘅啫。喂，人哋喺出邊等緊你啦，仲唔落去？走啦！總之我一辦完單案，我就日日陪你啦，好冇？嗯。喂，我買咗啲嘢送俾你啊！睇咩嚟噶？花蜜。燒佢。黃生，早晨。啊，早晨。Hello。黃生，早晨。黃太行開咗喎。我知。誒，裏邊停電啊。唔緊要啊，我入去攞杯蒸餾水飲下啫。哦。今朝送嚟嘅。有咩事啊？冇事，翻出去。你一定有問題。都話冇問題咯，有都唔關你事。翻出去。注意。千萬不要用打火機睇嘢，咩意思？啊！哇！板地嚟。老細。喂，大愛啊，喂，點啊，靚仔？你點影到我啲相啊？哦，用相機影咪影到咯。我仆咗你好耐噶啦，不過估唔到你連呢件都溝埋。啲咁熱辣辣嘅相，我相信好多八婆雜誌都好有興趣嘅。你諗住折墮啊？啊，咁我折墮梗噶啦，所以我咪儲多啲錢留翻我折墮嗰陣用啦。如果你想攞翻啲3點進路嘅相咧，今日7點嚟我公司咧。你想點？消防局啊，唔該。講啦，咩事啊？呢度係消防局啦，邊位啊？講啦。有冇雨褸埋啊？唔該。我遇到7-11都死慘。邊個死產啊？你咩態度啊？你幾號 number 啊你？你幫收線啊？喂！你欺人太甚啦！你唔嚟一定後悔。係咁啦，我阻住我做運動啊！
飲水啊嘛，話俾你聽噶啦。你踩我飯盒，踩我宵夜，你快啲賠錢啊！小姐，揾邊位啊？林大學生約我嚟嘅。哦，請跟我嚟。喂，請。睇見你真係醒神啊！同我揾翻上半年嘅 file，我咩電話都唔聽。係。請坐。冇咁多廢話，要幾多錢？一次過俾翻晒上我。唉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我林大岳雖然就唔係好有錢，不過10億8億我都唔放在眼內。你以為我想勒索你啊？咁好啊，你開價。唉，大家咁熟，講錢就失感情。其實我想俾錢你使就真。嗱，我查到你屋企個黃百萬就肯定係假噶。我梗係幫你嚼低佢，一啲手尾都冇。另外再俾3億你買灣仔笪地。哼，你唔好去搶，嗰笪地值20億嘅。啱啊！我話個10億我都唔放在眼內，20億就差唔多啦。你冚家產啊！係，你唔好講粗口啊！你講粗口會破壞你喺我心目中美麗豆腐婆嘅形象啊！賤格！你咩啊？3日內上律師樓辦手續，如果唔係攞晒你都上去砵蘭街周街派，同埋登八婆雜誌。哼！喂，你睇咩啊？鬼鬼祟祟喺度做咩？偷嘢啊？唔係，有靚女冇着衫，我唔信。埋嚟睇下先啦。誒，如果我埋到去你喺後邊一嘢剁暈我，咁點算啊？就算你唔買，我都係一嘢剁暈你嘅啫。喂，咩事啊？正話有條西裝友一嘢剁暈我啊！快啲追！喂，見唔見條西裝友啊？嚟呢邊。咩聲啊？有聲咩？唔覺啊！咦，我見到佢打爆佢個頭。你嗰邊位我喺度及住。哦。我住阿公，點解你就纏住我拉佢啊？走啦，八婆！俾班扮硬我啊！喂，係你啊？咦，新款喎？新咩啊？你估下邊個殺我？邊個啊？喂，俾你 tips 得㗎？喂，係佢。
過馬路車死你啊！死仔，97都未到俾人民幣我，你以為你老母我慢㗎？電死你！翻嚟啦！喂，氣羅氣喘咁，你去邊度嚟啊？我問你去邊度嚟？我去邊度嚟？成晚打牌咯，你話我邊度嚟啊？你成晚喺度打牌啊？我係打16圈噶啦。喂，你老公冇嘢啊嘛？佢嘅有嘢啦。喂，着成咁鬼樣嘅，你去邊度嚟啊？哎呀，呢啲乜嘢嚟噶？啊！哎呀，血啊！你要殺人嚟啊？哼，俾我吹到啤一聲嘅咧！老夫老妻，你咁都唔玩得？喂，後日我哋結婚7周年紀念，我想開個舞會慶祝下，你話好唔好啫？哎呀，你仲估埋泡菜，食分啖，喂，你嚇我一跳啊！李 Sir，隨便飲杯酒啊！林大岳死咗，知唔知啊？知。咁我就嚟死，知唔知啊？都知。你再查唔到兇手，連你都就嚟死啊！邊個係兇手？我已經有90%把握。究竟係邊個？唔使心急，我第7感覺話俾我聽，今晚會有結果。今晚真正嘅兇手會露出佢猙獰嘅面目。阿喐，收手擺頭！係你啊？黃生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喂，識做識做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請過去嗰邊啊，多謝合作，唔好意思唔好意思啊，過去嗰邊。啲人行開啦，可以講啦。主要係想你行開啫。早啲講啊，人有自尊心嘅。黃生，你睇住 Judy 做咩？唔關佢事噶，真係咩都唔關佢事噶。你講清楚啲。到而家我冇辦法唔話俾你聽，其實咩啫？你唔怕同我講噶？係啦，有咩唔怕講啊？呢支音樂我好中意啊，陪我跳舞。黃生 ，Hi。開 party， 今年特別高興。你呢？咁啊夠啦，最緊要你高興啫。咩原因好似唔係幾開心咁啊？你話咧？哦，咁任何人做任何事都一定有佢原因嘅。我就話任何人做任何事都一定有報應就真。咁殺人又係為咗咩原因？你講我聽 ，Judy。做咩唔出聲？冇，我喺度諗，如果你真係黃百萬，咁你話幾好？你一早知我唔係。當我第一日見到你，我就已經知，
你仲未答我問題。唔好連我對你個少少好感都冇埋。我同百萬近呢幾年感情好差，呢幾日你幫我回憶起我同佢初戀嗰份感覺。嗰陣我哋大家都冇錢，但係好真。點知自從發咗達之後，佢越嚟越冷棍，而我就越嚟越變態，越嚟越憎做女人，仲想做男人，想做一個可以同佢爭食嘅男人。但係你嚟咗之後，就令我有翻當年做女人嘅感覺。我唔想知你究竟係邊個，我只係要求今晚你可唔可以全心全意做好你扮演嘅角色？老公，我今晚要你陪我，好冇？我係寶寶裝先。喂，你頭先未講完嘅喎，你先邊個兇手啫？我師爺係 Judy，點會計啊？因為林大學死嗰晚，其實我都在場。我係跟蹤 Judy 去，雖然我冇親眼見到佢喐手，但係當時除咗佢冇第二個人喺度。點解唔早講？講啦！我唔知點解，有冇搞錯啊？咪就係你聽我講埋先。就算真係 Judy 殺人，我都肯定佢有苦衷嘅。有咩苦衷啊？殺人即係殺咗人啊嘛！你係差人嚟㗎，你會真係當佢係你老婆先得嘅死仔！好耐冇見啦！喂，早晨，早晨，唔阻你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唉，你仲知道啲咩嘢？快講埋出嚟！我諗佢會再喐手。喐咩手啊？喐手殺嗰啲知佢秘密嘅人。好在我唔知，而家知，我都知。仲有一個程小姐。咁你仲唔快通知程小姐？我立即報話天羅地網拉佢。我咋？嚇死我！係咪咁啦？我呢條抗世絕橋嚟㗎。嗱，戴咗人皮面具，如果真兇手見到我咧，就即刻嚇暈，我將佢繩之於法咯。戴嗰個面具先。Hello。咁嘅？係人都俾你嚇暈啦！人哋有睇新聞㗎嘛，死蠢。咁點啊？而家即刻上 Judy 房及住，包你有收穫㗎啦！有收穫啊！我碌炮咧。哦，做啲咁嘅危險嘢，你問我攞翻支炮，你真係當我死蠢啦！喂！我哋今晚一定要同大惡哥報仇。大惡佢啊！明明係俾黃百萬兩公婆殺死，你哋入到去啊，要小心行事啊！放心啦。請。哦，原來你有第二條仔嘅，以後唔好揾我啊！唔會咋？咦？可能係最興嘅舞啊！大家跟住跳啦！小姐，上面跳嘅舞嘛？
程小姐而家處境好危險啊！又係你個色魔啊！我為咗你做咗10幾份工，而家嚟到 party 都逃唔過你個魔掌。唉，呢啲係天意啦！嚟啦嚟啦，你侮辱我啦！係嘅啫。喂，嚟啦嚟啦，一次過，以後唔好煩我啦！你侮辱我啦！嚟啦嚟啦！死得咁恐怖嘅，做咩？嗰邊有人俾箭射死咗啊！就係佢啦，係唔好喐佢，啲伙計嚟緊嘅。我頭先喺樓上及住擋住低，佢冇出過房門口半步。鐘毅啊！我唔中意人哋管我，我做咩自己一分數。Judy 啊，你咁樣冇好結果㗎。你唔好破壞我啊 Judy， 你請，今晚我唔想再見到你。嚇，係你？我執到件空氣，啱想攞上嚟俾你睇啊，唔使咁重手係嘛？唔好喐手啊！Judy，咪住你啊！我早知你係兇手㗎啦。係，全部都我做嘅。係，俾翻啲炮你先。做得好，扎緊啊你！扎邊度啊？你話咧？喂，我同你計埋啲人工先。怕你啊？計埋㗎嚇！唔該，姐姐啊，唔該，姐姐唔該。姐姐，姐姐。我走啦，老公。做咩你？你知唔知頭先發生咩事？頭先發生咩事啊？你知唔知已經拉到個兇手？係咩？咁兇手係邊個？原來兇手就係 Judy 啊嘛！喺拉上差館之前，同你眉目傳情，仲喺你左邊胳肋底錫咗一啖。我點知？表哥講晒俾我知啦。絕對唔係，絕對唔係，你夠膽話冇啊？絕對有，但唔係喺左邊胳肋底。咁邊度啊？阿文，總之你信我，心目中只有你一個，我亦都甘心接受你任何懲罰。嗱，你懲罰我，come on，come on，邊個咁多人懲罰你啫？咁啊，到我懲罰你咯。哎呀，好衰啊！點解你打我？乜搵啲咁嘢玩啊？你話懲罰你噶嘛？係咪唔得先？驚唔驚啊？好鬼死真驚啊！問你下次仲敢唔敢俾人錫？唔敢咧。
喂，你解翻開我先得噶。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沖涼啊！ Come on, baby， 我哋唔好再嘥時間啦。哎呀，老婆，過嚟快啲！哎呀，棘住，懲罰我啊 ！Come on, baby，Come on，Come on，Come on！ 嚇，係你？你太多事。阿曼。你害死 Judy。咩？你再講咩啊？咩啊？我要同 Judy 報仇。聽唔清楚，你再講多次咩啊？咩仇啊？我話我要同 Judy 報仇啊！咪都聽唔到，你再講多次咩啊？玩我！想做嘢？神龍擺你！擺啦！我殺死你！我頂你個肺啦！係咁插我，你拉真係嘛？我頂你個肺你！唔係插啊，係燙。望咩望？我同你搏命！喂，唔好啩，大佬！唔關我事嘅。我知。哦！你玩完啦喎，到我啦。咁啊，未必。唔該你啊，真。你咪當我流就得嘅。哎呀，抽筋啊！呢啲就係林大岳偷影咗湯朱迪同程文靜嘅裸照。程文靜唔單止係同性戀，仲係精神病患者，有嚴重嘅暴力傾向。佢要殺死一切愛湯朱迪同埋傷害湯朱迪嘅人，所以先殺黃百萬，後殺林大岳。湯朱迪講晒嗰晚情形出嚟啦。你唔可以中意嗰個假嘅黃百萬嘅。我唔中意人哋管住我，我做咩自己有分數。呢個假嘅黃百萬，只要殺咗佢，我同你先有好日子過。你黐線㗎！我黐線。你變咗心就真。黃百萬打你，我就同你報仇，我就殺咗佢。係你殺百萬嘅？點啊？我仲殺咗林大岳添。你估我唔知？佢影咗我同你嘅裸照嚟勒索你啊嘛！呢啲咁嘅嘢，只有殺咗佢先對我哋冇威脅嘅。原來一切都係你做嘅。點解？我所做嘅一切，全部都係為咗你。我而家就去殺咗佢。我唔俾你殺佢。你中意嗰臭男人，行開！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唔怪得嗰晚，佢連我都想殺埋啦。咁嗰晚想用箭射死我嗰個都係程文靜。點解湯朱迪要咁維護程文靜呢？湯朱迪同佢有好深感情，有一時衝動攬晒上身嘅啫。呢個女人真係。即係咩啊？咩都唔關你事係咪？係啊。係咪得？呢單嘢做得好，又有一單臥底魚你嘅。你都講少啫，你呢？This is an order。
我打啦！你唔使理啊，叫翻 Les Sir。ICAC 自認錯誤，對我撤銷控訴，而家我復職。真係嘅，表哥。梗係啦，復職有乜咁巴閉啊？最多同我咁高咁大啫嘛。你錯，上頭話你成日砌人，而家輪到你停職，所以唔使等到97，我哋砌你生豬肉。你喐我！唔好啊！喂，唔好打啦！做咩啫？放手啊！唔好打啦！勸乜鬼嘢啊？由佢兩個打死佢啦！星星人揾你啊！你係大肥妹，你冇嘢啊嘛？有咩啫？喂，今晚開 P 啊！喂，我帶咗好多女嚟啊！喂，你做咩啫？仲唔翻咗仔嚟？好啊，下次啊，你哋玩得開心啲啦！